香港揾唔到一個人教我點樣喊，咁跟住我見到你個 post，應該係呢種啦。Perfect， 做翻個 practice scan 先。But 對你呢個情況嚟講係解決咗呢個問題就得。其實一個月係啊，個 pattern 全部係左邊。OK， 右邊嘅 pattern。其實你有冇諗到係個頸出咗事？冇，我一路都以為喺呢一度。睇過另外一個 study，佢話我裏邊呢個肌肉唔夠力，會令到另外一邊失衡。開始慢慢去呢位嘅，但係揾唔到嘅原因，因為佢幫我一段時間 OK 咗，又復發翻，不停咁嚟復發，呢個係個 sign 嚟。That means 你未揾未揾到 cause 根源。俾你試下我先，我估係呢個問題。腳腕同埋腳係 OK 嘅，呢度開始冇事。呢度嘅藥係佢 contribute 唔到你嘅 activity， 呢度就開始改善。Exactly， 呢個係你嘅 L2。試一試咧，你嘅手 hold 住呢個位置。2、1嚟，有力翻。我淨係要 prove 俾你睇頸嘅重要性。嚟，有力翻，嚟，有力翻。頸咧一歪咗，個骨頭移咗位，會影響你全身嘅。嚟，我就嚟。係喎，就係呢個頸問題。係啦，頸問題咧，炎上壞咗，令到佢全身 shut down 咗。所以我哋一通咗佢之後咧 ，everything back to normal。